Hello，大家好，我係國際風水師 Zoe。咁今日就輪到分享呢個甲木月木嘅十天干啦。究竟喺呢個2026年馬年度，佢哋個運程又會係點嘅呢？嗱，如果你哋自己本身唔係甲木或者月木嘅話，咁你就睇下有冇家人或者朋友係甲木或者月木噶啦。如果佢哋係，咁你哋就聽完之後，一係就同佢哋分享呢條片啦，或者甚至乎可以俾啲溫馨提示佢哋嘅。呢個日柱嚟講呢，係代表你自己啦、夫妻宮啦、配偶啦，或者講緊你嘅愛情啦，甚至乎自己嘅家庭嘅，大家就可以揾一啲可靠可信嘅 Apps，然之後去輸入自己嘅資料，咁你就可以睇得到究竟你嘅日元係啲乜嘢啦，同埋亦都要記得睇翻下個地支係啲乜嘢，因為呢個係非常重要嘅。咁甲木嚟講呢，係本身係一棵大樹啦，而亦都係一個行動者啦，一個領導者啦，佢係適合帶領一班人嘅，比較老實啦，原則性好強啦，所以佢就冇咁容易去改變佢自己嘅主意嘅，即係好似呢棵樹咁啦，佢嘅根呢就抓實咗個地嘅，就所以即係佢冇咁容易喐啦。但係甲木嘅人呢，就唔係講話唔會改變主意，最緊要你同佢有商有量，而你嘅理由如果係講得服佢嘅話嘅時候呢，佢呢都會係改變主意嘅，最緊要都係為件事好嘅啫。而月木嚟講呢，就係小花啦，或者蘭藤植物啦，即係容易能屈能伸嘅。而月木嚟講呢，就比較容易就人嘅。喺我未繼續講落去之前呢，如果大家係仲未撳呢個免費訂閱掣嘅話呢，請大家記得撳呢個免費訂閱掣啦。因為當我有啲咩免費小資訊去同大家分享嘅時候呢，咁大家就會係收到 notification 噶啦。我所有呢啲資訊呢，都係免費資訊去同大家分享嘅。咁請大家亦都多多支持翻我呢個平台呢，嚟去俾個讚好我啦。因為你哋每一個嘅讚好嘅片呢，係對我嘅平台係非常重要噶。而亦都當我見到越嚟越多讚好嘅時候呢，我就會係再分享更加多嘅免費小資訊，而等大家亦都可以幫到自己，又可以幫到家人啦。如果你係甲木嘅日元嚟講，而你又生於喺呢個春天或者冬天嘅話呢，咁即是話你嘅甲木就係強木啦。佢哋喺馬年度呢，佢有機會覺得做嘢做到好攰，唔係咁想做嘢啦，或者突然間喺呢一年佢係想去享受下人生嘅，例如話行街 shopping 啊，或者出去 gathering 啊，佢有機會係同家人一齊去揾啲好嘢食啦，或者甚至乎佢自己或者同啲朋友都會係想去揾啲好嘢食，佢想享受下嘅，亦都有機會佢係想去旅行啦，佢會同家人去旅行啦，或者自己去旅行啦。生於喺夏天或者秋天嘅話呢，咁即是話你係一個弱嘅甲木啦，佢都係突然間都唔係咁想做嘢嘅，都會係去買下嘢啦，又好想去享受人生嘅。但係當你係一個弱嘅甲木嚟講呢，咁你就要多留意，有機會你嘅屋企嘅家居電器呢比較容易壞啦，咁而甚至乎你會係買嘢買到自己嘅財政有機會有壓力嘅喎，咁所以自己就要多留意自己嗰個嘅財政狀況啦。但係喺呢一個年份係好得意嘅，佢會有機會係令到你，就算你冇咁嘅錢，你都會係好想去享受人生嘅。咁所以變咗嚟講，都比較建議，如果你哋嘅屋企嘅家居電器有啲好似時好時壞嗰啲呢，咁最好就換咗佢啦。當然都要量力而為啦。而以上講呢啲都係作為參考嘅啫，始終都要以你嘅人生藍圖啦和你屋企嘅家居方向為作準嘅喎。因為我都唔會知道你究竟有冇刑沖破害太歲啲生肖喺你其他啲處度啦，或者你喺屋企度有冇激活到一啲唔應該激活嘅地方喎。我之後都會推出2026年嘅風水嘅片啦，咁而大家都係可以去睇下究竟邊啲位置係會比較容易令到破財嘅，咁大家都唔好激活嗰啲地方啦，或者病位啊，或者唔好嘅位啊，最好就唔好激活去啦，反為就去啟動一啲財位啊、人緣位啊、貴人位啊，咁大家都可以去激活呢啲位置嚟去幫助翻自己或者家人嘅。咁月木嚟講都係一樣啦，如果你生於喺春天或者冬天嚟講呢，咁即是話你嘅月木就係強嘅，咁反為喺呢一年呢，你就會係比較好想去表達自己多啲嘅，而做嘢嚟講呢，就反為呢就會比較進取啲啦。如果你哋係做創作者嘅，咁啊多啲去創作自己嘅創作品啦，或者你哋係做開 KOL 嗰啲呢，咁你哋都係可以多啲拍片啦。因為呢個馬年嘅火咁重嘅時候，如果你哋係強月木嘅話呢，反為
為咧對你哋嚟講咧，你創作嘅嘢亦都會好啦，或者你自己去做網上嘅嘢都會係好嘅，咁就多啲去發揮自己嘅才藝啦。但係講緊如果你哋係弱嘅月木嚟講咧，即係生於喺秋天或者夏天嚟講咧，咁反為咧你哋就要留意啦，尤其是係女性嚟講咧，反為咧你哋有機會咧就會係比較容易唔開心啦，或者受壓力啦，同你嘅伴侶啦，有機會比較容易嘈吵嘅。所以當你同佢哋講嘢嘅時候，就要多留意自己嘅說話啦。有機會你啲說話係會 hurt 到佢哋嘅，或者令到你哋嘅關係就冇咁好啦。無論係男又好或者女都好啦，咁你哋自己就要多留意一點呢，就係當你喺同你哋嘅上司嘅時候呢，你哋亦都會係有機會係好唔滿意佢哋啦。以往你可能你哋會係唔出聲啦，或者會就佢哋啦，但係反為喺今年呢，你會係有機會即係叫做表達你想表達嘅嘢啦。咁而當你係弱嘅月木嘅話呢，咁個效果帶俾你就梗係當然係唔係咁好嘅效果啦。所以當你同上司又好，同你伴侶溝通又好，你哋都要係最好就多留意自己嘅說話啦。有好多嘢想講嘅時候呢，就諗清諗楚先至好講啦。健康上嚟講呢，屬木嘅朋友們呢，咁你哋就要多留意嘅肝啦、肩啦、手腳啦、膽啦，咁尤其是係月木嘅朋友們呢，就要留意脊椎啦；甲木嘅朋友們呢，就要留意頭部啦。咁如果係生於喺春天或者冬天呢，就反為比較好少少；但係如果係生於喺秋天或者夏天嘅話呢，反為呢就要更加特別需要去留意健康啦。但係大致上嚟講呢，咩季節都好，木嘅五行就需要留意健康嘅，因為喺呢個馬年度嚟講，佢個火實在太強啦。咁再一次溫馨提示，提提大家，以上呢啲都係作為參考嘅啫，都要以你嘅人生藍圖和你屋企嘅家居方向為作準噶。喺呢個馬年嚟講呢，羊呢就係同馬就係六合嘅，而老虎同狗呢同個馬呢就係三合嘅。大致上嚟講呢，合即是話代表係和諧嘅。咁當然我哋都仲有一個再深層啲去睇合咗個五行就啱唔啱大家啦。咁呢一個下次就喺另外一條片再同大家分享啦。除咗要留意自己嗰個日柱嘅天干之外呢，咁大家都要留意翻自己嗰個嘅地支係啲乜嘢。因為日柱嘅地支嚟講呢，都係非常緊要嘅。而喺呢個馬年度呢，需要留意嘅時間嚟講呢，咁大家就要睇下啦。你嘅人生藍圖度，無論喺年月日時，究竟有冇呢個老鼠嘅生肖啦、馬嘅生肖啦、兔仔嘅生肖啦，或者牛嘅生肖啦。而沖太歲嚟講呢，就即是話有機會有變動啦、喐動啦、走動啦，或者甚至乎會同人嘈交嘅，都會係有機會有小意外嘅。咁所以老鼠嘅生肖最好呢，就唔好玩啲危險嘅活動啦。咁而仲有啲乜嘢可以做呢？咁大家都可以睇翻個老鼠生肖嘅片嘅。而兔仔就係破太歲啦，而破太歲嘅意思嚟講呢，就有機會係有啲嘢本身睇落好地地，但係有機會個 project 就突然間有啲阻滯啦，有啲挑戰啦，有啲事係會最後都會有機會成功嘅，但係有機會有啲嘢呢就成功唔到嘅。咁所以最好呢，就有個後備嘅計劃就會係好啲啦。而牛嘅生肖害太歲嚟講呢，咁大家就要多留意，有機會會俾人陷害嘅，或者甚至乎有小人係督你背脊嘅。所以最好嚟講呢，呢啲生肖呢就避免啲時間啦。例如話老鼠同馬嚟講呢，就避免午時啦。11點朝頭早去到12點59分嘅中午，而馬嘅月份嚟講呢，就係6月5號去到7月7號。咁喺呢段時間或者呢個時間嚟講呢，最好呢就要時時小心啦，避免同人有衝突啦，留意自己嘅心情啦。喺呢個月份或者呢啲時間嘅時候，會有呢個機會係會唔耐煩嘅，或者甚至乎唔開心或者掹憎嘅，所以自己就要係多留意。你同人溝通嘅時候啦，要留意自己嘅說話啦，因為你會係有機會黑到人哋嘅。而有啲咩重要決定呢，就諗清諗楚先至好做決定啦。而兔仔呢，就要避免係有事啦。隻雞嘅時間呢，就係下午5點去到6點59分嘅下午。而雞嘅月份嚟講呢，就係9月7號去到呢個10月8號。而牛嘅生肖呢，最好呢就避免下午1點去到2點59分啦。呢個就係未時，即是話係陽嘅時間啦。而陽嘅月份呢，就係7月7號去到8月7號嘅。
而喺呢啲月份或者呢啲時間嘅時候，都要多留意自己嘅腸胃嘅。而大家都係可以去用翻自己嗰個嘅貴人嘅時間嚟去幫助自己，等你啲事情係順利啲。如果你嘅日元係甲木啦、戊土啦或者庚金嘅話呢，可以選擇下午1點去到2點59分嘅下午嘅。或者如果你哋係行 shift 嗰啲，咁你都可以選擇係凌晨1點鐘去到2點59分嘅。而如果你哋係月木或者己土嘅話呢，咁你哋嘅貴人時間就係下午3點鐘去到4點59分嘅下午，同埋晚上11點鐘去到凌晨0059嘅。而丙火嘅人或者丁火嘅人呢，咁佢哋可以選擇下午5點鐘去到6點59分嘅下午。壬水或者癸水嘅日元嚟講呢，貴人時間就係9點鐘朝頭早去到10點59分嘅朝頭早，或者5點朝頭早去到6點59分嘅朝頭早啦。而辛金嘅日柱嚟講呢，朝頭早11點去到12點59分嘅中午，朝頭早3點鐘去到4點59分嘅朝頭早，咁呢啲就係你哋嘅貴人時間啦。而另外一樣嘢需要留意嘅呢，要睇翻嗰個地支啦，究竟係乜嘢嘅生肖啦，千祈就唔好同呢啲時間係相沖啦。咁但係如果佢係相沖嘅話嘅時候呢，咁大家都係可以用你年柱嘅貴人嘅時間嚟去幫嘅。如果係4字尾嘅話呢，即係甲木啦；8字尾就戊土；0字尾就係庚金啦；而5字尾呢就係月木；而9字尾呢係己土啦；6字尾就丙火啦；7字尾就係丁火啦；2字尾就係壬水啦；3字尾就係癸水啦；而1字尾就即是話係辛金啦。咁亦都係可以揾呢啲時間呢嚟去做嘅，因為有機會你嘅日柱嘅時間係喺一啲你未返工嘅時間啦，咁你都可以揾翻年柱嘅貴人嚟去幫助自己嘅。我每一日都會係出一個 post 嚟去同大家分享究竟嗰一日係乜嘢嘅天干地支啦，而乜嘢嘅出生年份嘅字尾係行貴人運啦。咁我亦都有同大家去分享啲生肖啦，究竟有啲乜嘢生肖係行緊6合啦，或者行緊3合啦，甚至乎有一啲邊啲係刑啊，邊啲係沖啊，咁變咗嚟講呢，大家都可以拿捏得再細睇啲，去到每一日啦。我亦都有同大家分享一啲顏色啦，當日係比較當旺嘅顏色，咁呢個係一個輔助嚟嘅，而大家都可以去揾翻我呢一條片啦，有關貴人數字尾啦，咁大家喺裏面都會係可以聽到我每一日出呢啲 post 嘅時候係代表咩意思啦。例如話如果當日係有刑嘅，咁大家就可以做啲乜嘢啦，要留意啲乜嘢啦。如果係有合嘅，咁又可以做啲乜嘢啦。咁大家都係可以去睇下呢條片去參考下嘅。如果聽到呢度，大家都未撳呢個免費訂閱掣嘅話呢，請大家記得去撳呢個免費訂閱掣，同埋撳埋呢個鐘掣。當我有啲乜嘢免費小資訊去同大家去分享嘅時候呢，咁大家就會收到個 notification 噶啦。如果大家係覺得頭先同大家去分享嗰啲資訊呢，幫到大家嘅話呢，咁啊請大家多多支持，去俾個讚好我嘅片啦。因為你哋每一個嘅讚好嘅片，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好嘅支持嚟嘅。咁暫時嚟講呢，就分享到咁多啦。我係國際風水師Zoe Kok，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